都唔睇嘅，我係睇衫。呢個Cindy 呢個自我介紹啦，你哋我係咁行。呢個景係好嘢啦，呢個嗰頭。我走咗好多個景啦，一味耷低頭。頭先嗰間屋都好靚啊！嗰個古老。香港都難揾啊，好多地方揾唔到啲。揾唔到啦。我以前細個時候，澳門都仲有，而家都冇鬼晒啦，拆晒啦。好難得呢兩邊有個樹蔭遮啊！錄影啊！係啊。小心啊！呢個牛奶灣啊嘛。可能我哋嗰時就揾唔到呢條路行都唔定，你行過我哋行咁耐，我哋行咗幾次㗎啦。周二行過啦，就算我就先問你有冇行過咯。就先我問你有冇行過呢條路咯。呢條徑啦。我唔識，都係佢哋帶嘅啫嘛，我又唔知路嘅。呢個好好景㗎，影相。係啊，我唔知道啊。啊，靚咪啊！誒，行過咯。嗱，靚啊！呢度景靚啦。就開始你望下啲景幾靚。我們有個團隊做了好幾年了，都沒走過這個地方。通常都在上面的，是嗎？可能不知道。阿豪哥好多靚景㗎，阿豪哥好多好多靚景。拿荷包，4個人我給你們找。好的。4個男孩。哇，仲有孩子。
哇！咁啊，猴哥5歲嚟噶喂！有，已經能在以上了。呢個好似係毛主席咁啊，喺天安門啊！你哋上晒鏡噶啦！哇！求完婚嘅咁啊走噶啦！出未啊？芒陀羅好出名嘅喎，呢個有毒噶咯。你有冇睇過金融？